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嘅安糖鈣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我嘅安糖鈣？有人買過食過好效果嘅，有冇人連上嚟？連上嚟話俾我知，同我分享下。冇錯。你食咗好唔好？你好啊沙雕，你買乜鬼啊沙雕？我就係話想買呢個安糖㗎，就係呢個安糖啊，因為今日中午你等我先啊沙雕，你好啊 Jessie，你係咪食過？係啊，我差唔多2瓶啦食咗。你食咗2瓶，你覺得佢好唔好？非常之好。你係邊度唔舒服？你食嘅呢個安糖？膝頭哥。我同你講個膝頭哥，隨住我哋40歲，慢慢地我哋會磨蝕我哋嘅膝頭哥嘅。如果我哋啱啱開始磨蝕嘅時候，我哋補充咧，我哋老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會磨蝕晒。但係如果你唔補充嘅話咧，佢會慢慢地越磨越多，越磨越多，就要換月板㗎啦。係啊，小姐姐，我都知道㗎，呢個係好㗎。我阿媽咧，我先你唔好講嘢住沙雕，講乜嘢？我之前咧，我要用阿恆如嗰個安糖噴霧嘅，我一日都要噴2至3次嘅。但係而家我攞呢隻之後咧，我係冇噴過啦已經。你係治標啊！我哋而家係治本啊！我哋而家直情治本啊！如果你一邊噴個噴霧，然之後直情食埋佢咧，你食6日你就會有體感，你食個零2個月咧，佢就會完全咧慢慢地會變，慢慢地會變嘅。我而家好咗好多啦。你係香港㗎係咪啊 Janice？係啊係啊。所以嗱，呢個姐姐佢係香港㗎，我咪同你講啊，呢個沙雕你邊度？買咗好多份啦已經。我廣東㗎。嗱，佢廣東嘅，佢食過嘅係。嗱，我同你哋講，因為我哋之前咧，我哋係99蚊定129蚊啊？129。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喺某藥某房真係有㗎，所有嘅某藥某房，你睇清楚啊，係真係有㗎啦，396蚊兩盒。咁我喺我小園呢個真係藥房啊！邊個藥房就唔講啦。邊個都所有都有鋪嘅，之前全國都有鋪，而家我哋廣東大部分都有鋪。咁我哋而家咧係129蚊，嗱佢396蚊兩盒嘅，特價都係。咁因為佢有效果嘅，但係你要睇清楚喎，我哋係藥乜嘢房級嘅喎，你睇下我哋個樽都係自己整，連個樽都係咁樣嘅喎，個樽都係唔係嗰啲隨隨便便嘅樽嚟嘅喎，你睇清楚喎。你問下阿 Janice 個質量靚唔靚？阿沙雕你上嚟買係咪？你未試過？係啊。我就話咯，就算你唔送我都覺得好抵啊。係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送嘅話就仲好。嗱，你送到嘅好好吞嘅，好好吞嘅，係好好吞嘅。咁就80份嘅啫喎，係1份都唔會多嘅喎。你睇住個庫存啊嗱。好嘅。日期係咪最新嘅？阿 Janice 你係就係咁樣嚟食係咪？我同你講呢個係一日食2次，飯後食。冇錯，多謝晒你 Janice，就係一日食2次飯後食。熱辣辣滾熱辣嘅11月12號嘅。11月12號生產嘅，我哋呢個。係且保質期係24個月，即係一瓶有幾多啊？100粒。100粒可以食幾耐？可以食16日。可以食16日，一瓶可以食16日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食完，我哋覺得隻腳唔痛嘅時候咧，我哋每日食1次，或者係慢慢地我哋偶爾補充下都得嘅，係咪？係。嗱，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，上次嘅冇得送㗎。2、3，上車。冇錯。開始有人拍啦，有人拍咗1份，拍咗2份，拍咗3份，剩翻77份。我報數啊，真係1分都冇，一份都冇㗎嚇，係1份都冇㗎後邊嚇。剩翻70份，哇，拍得好快。係，剩翻70份，因為我今日已經買咗噶啦。你要嘅你就買兩份都唔怕噶。係啊，因為好多老人家佢上樓梯覺得，凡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你都要試。係，因為你俾人哋睇下我哋磨蝕嘅咁樣嘅時候係點樣磨蝕嘅。我俾你睇睇啊。剩翻幾份啊？你幫我睇，剩翻50份。剩翻50份。49份。我已經拍咗啦，小姐姐。48份。係啊，好抵啊。48份。嗱。之前咧，嗱阿姐姐你唔好出聲住，我俾你睇睇啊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原本咧我哋嗰個我哋個骨咧係咁樣嘅，我哋呢個骨啊，係呢個就係。